好啦，今日星期一，陰陰天，凍冰冰。咁我今日嚟到咧，呢個喺大街間土耳其鋪啊。之前咧都有分享過嘅。咁今日嘅目標就係想買菜啊。咁我哋一齊去買餸。好耐冇嚟啦，好期待啊！唔知會揾到啲乜嘢咧？好，有入門口有林柿2磅99 per kilogram。呢個係嗰啲柑啊、提子啊。咁今日我哋唔係嚟睇生果，我就係主要嚟睇菜嘅。因為咧生果太多糖分啊，食得太多都唔係咁 OK。咁我就係咪好正啊？呢個畫面好，睇下我想要啲咩先，望一望先。佢有好多芫茜、herbs 嗰啲啦、mint 啦、菠菜啊。呢啲就係我想講嘅菠菜，有泥嘅菠菜。呢個咧係1磅19，1磅19一個扎啊！好啦，買咗兩隻菠菜，跟住叫佢再睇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 green chow 啊，呢個係啲好大塊嘅葉，呢個係1磅69，下次先試。你睇下有西洋菜啊，係咪咧？呢個係西洋菜啊，係咪啊？似唔似西洋菜啊？定係唔係西洋菜咧？西洋菜嘅英文係咩我都唔知。呢個都要下次試，我查下字典先影張相。好啦，跟住有芹菜呢啲都有，仲有蘿蔔係1磅29一個，即係12蚊度啦。咁我就買翻個，哇正啊！細個、大個我都唔知喎，1磅29。好，買一個先。好啦，跟住睇埋呢一啲，哇！呢個真係唔知係咩嚟，呢啲係根部類嘅。完全唔知咩嚟嘅，有呢啲沙律菜嗰啲啦，佢都有呢個，哇2磅59，即刻收手，呢個2磅59，所以呢度係抵嘅，呢度一包係200g咯，2磅59，跟住仲有沙律菜，唔得太凍冰冰食唔晒，佢都有呢個秋葵5磅79，仲有矮瓜仔，呢個都好可愛，同埋啲蘑菇，好多菇類啊！全部都係啦，per kg 咁計嘅。好啦，繼續有鮮露筍啊！呢個係嗰個 artichoke 啊，呢個我唔識煮，呢個完全唔識煮。呢一個咧都唔知係咩嚟嘅。呢個黃薑、豆、瓜，好得意啊！呢個7磅49。瓜，我就係想嚟睇呢個啦，我就係想嚟買呢個。節瓜，因為話説咧，我哋翻到大陸食嘢啦，跟住有道菜咧，我個仔勁中意食咗勁多，就係絲瓜 ，sorry 絲瓜，我就係想嚟買絲瓜，好4磅99 per kg，跟住仲有呢隻蒜心係咪啊？同埋呢個唔知呢個係嗰個咩嚟嘅喎？班蘭葉豆、青豆同埋呢個咧，我都唔知咩。有豆腐啊，幾錢？1磅99，2磅啊！係啊，呢個我想買，嗰個係咪叫牛蒡啊 ？Chinese yam 啊！我哋煲湯，我記得好飲㗎，試一條啊，不如翻去試下先。我上次見到有個中國嘅女人嚟買呢條嘢，試下先，試下。跟住仲有蓮藕，上次買過3磅49，炒蓮藕都幾好食㗎，其實。煲湯，跟住又要搞，呢個唔搞住先，太多材料咯呢排。跟住有白菜、小棠菜呢啲，同埋呢個 Chinese leaf， 跟住啲豆泡，有豆泡，呢個豆泡係2磅99，同埋啲菇，有冇金針？呢個有呢個，佢仲有苦瓜，不過苦瓜小朋友好少食，都唔知佢有冇食過，所以唔敢試。好啦，仲有呢個合掌，不過今次唔係好新鮮，唔係太新鮮，好多粒粒喎呢個唔係好新鮮喎呢個。仲有呢個又係咩嚟嘅咧？呢個 Cyprus 嘅都唔知咩嚟嘅，好多唔同嘅品種。合掌瓜唔係好新鮮，呢啲我嚟炸過啲人嗰啲香蕉，呢個又係咩咧？唔知乜東東啲炸。呢個椰即係芋頭。呢個椰菜好大棵，跟住仲有呢啲，哇！幾大包洋葱先係2
磅29，即係20幾蚊一大，呢度4kg，跟住仲有啲青椒啊、矮瓜咧，不過佢成日都5磅99 1kg，我又唔知幾多錢喎，真係所以實有啲驚。不過好輕啫嘛，矮瓜。不過佢哋小朋友又麻麻地。咁呢間超市咧，真係有林林種種嘅調味啊，乜都有，好齊備嘅。好啦，睇埋個冰櫃有啲咩先，啲蔬菜類。哇，呢個好得意啊，秋葵嚟嘅喎，都係應該係嘛？跟住 green bean 啲邊類，呢啲都差唔多同西超。呢個咧，加力嘅呢個，佢都有嗰啲加力，仲平喎，1磅3幾啫喎。呢個 ginger 嚟嘅，跟住有呢啲喎，有 courgette 喎，9磅99。係啊，呢度，哇，好平喎呢度，下次可以喺呢度買啊。食完我嗰啲先。跟住佢有 grilled pepper 喎，幾得意喎呢個，係咪翻熱就得㗎啦？呢個通常都特別甜嘅。跟住咧，呢啲係豆類。好啦，睇下佢呢度啲魚類啦，蝦係4磅49 ，squid 好大塊嗰啲 squid 會有，蛋白質都好高呢啲。呢個炸魚喎，白魚嗰啲喎，炸魚仔喎。呢個 tiger prawn 都係啲蝦，跟住啲魚6磅49。呢個係咩？倉魚，好大個喎！呢個嗰啲桶咁啊，成個。呢個6磅49都唔係太貴。跟住仲有冇啲？呢個係都唔知咩魚，爸爸先食嘅。菲力呢啲我哋識啦。仲有呢個啲魷魚圈，中文字嘅魷魚圈、大蝦，超方便啊！其實。好啦，翻到屋企咁咧，今日咧好滿足，好滿足，買咗好多我想要嘅嘢。咁買咗2棵菠菜，佢睇係好污糟，大塊葉。哇！我買咗2棵，我驚我炒埋一住都係細啦。就呢個可以蒜蓉炒正，跟住買咗豆腐。我喺度睇住價錢，因為佢全部都係磅一磅咧，所以我唔知道咧究竟呢個每個幾多錢。呢個係豆腐係1磅99，即係20蚊呢個。咁跟住咧個菠菜咧就係、個菠菜係2磅300。咁呢係嗰個牛蒡，係咪叫牛蒡？我唔識讀嗰個字。呢個咧就2磅09，佢叫 Chinese yam。跟住呢個咧就係Mernie 就1磅29。跟住我就買咗呢個，我頭先行翻轉頭再睇呢個嘅麻辣豆腐，好似好正咁啊！咁跟住咧就買咗豆泡呢個就2磅79 deep fried 豆腐。跟住買咗呢個玉子豆腐，咁可以蒸蛋俾佢哋食，同埋個絲瓜，大家想唔想知道個絲瓜幾多錢咧？呢個咧係1磅72，但係佢磅嗰時咧，佢係挨住啲嘢磅喎，我唔知，好奇怪嗰個人。咁跟住咧就呢個係金菇咧就1磅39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咧啲好唔係成日買到嘅食材啊，所以今晚咧諗緊而家整啦，我都要整個絲瓜，我有雞髀肉，跟住炒絲瓜紅蘿蔔咁樣啦，跟住蒸個蛋俾佢哋，咁咧跟住哇好多餸可以煮啊！好，我而家就先收埋啲嘢擺喺雪櫃，跟住就要坐喺地方啦。好，再分享。